親愛嘅弟兄姊妹平安。保羅喺人生接近尾聲嘅時候講：那美好嘅仗我已經打過啦，當跑嘅路我已經跑盡，所信嘅道我已經守住啦。佢唔係企喺高台宣告成功，而喺孤單被誤解嘅處境當中，對神誠實咁樣回望自己嘅一生。保羅嘅呢番說話唔係炫耀，而係彰顯咗神嘅僕人喺神面前站得住嘅平安。佢鼓勵提摩太同我哋，無論面對何等嘅爭戰，凡信靠耶穌基督嘅，終必得勝。好多人以為打仗一定要贏，但保羅冇講我打贏咗，或者係我擊敗咗邊個，佢只係講我打過了。對服侍主嘅人嚟講，有啲仗真係打得好痛，有啲仗冇人去喝彩，有啲仗甚至會被誤解、被否定。但係只要你冇去逃跑，喺上帝嘅眼裏邊，嗰個就係美好嘅仗。服侍當中最難嘅唔係外在嘅攻擊，而係內裏嘅爭戰。係唔係我唔夠好呢？係唔係我行錯咗路啊？我應唔應該喺困難裏邊繼續前行呢？保羅所打嘅仗，好多時候唔係同人爭辯，而係如何持守主嘅呼召，唔要背棄真道，唔讓苦難改寫信心。作為服侍主嘅人，我哋好少話自己有幾攰，有幾受傷，有多少次想停落嚟。但係神知道有啲仗我哋係含住眼淚去打嘅，有啲仗冇人知道我哋喺爭戰當中，有啲仗我哋只係能夠靠主撐落嚟打完呢一場仗。為福音堅持到底嘅，神稱咁樣嘅仗係美好嘅仗。保羅跟住話：當跑嘅路我已經跑盡啦。唔係每一個人都跑得一樣咁快，行得一樣咁遠。神所看重嘅，你有冇跑完佢為你量定嘅路程？有啲人嘅路好長，有啲人嘅路好短，有啲人被睇到，有啲人係默默無聞。但係只要我哋忠心跑完，喺神眼裏邊都係得勝。所信嘅道我已經守住啦，呢個就係保羅最後嘅宣告。喺服侍當中，我哋會經歷好多試探，包括有妥協嘅試探啦，有放棄嘅試探，亦有灰心嘅試探。但係保羅提醒我哋，無論如何要守住所信嘅道，呢個就係我哋對主最後嘅忠誠。親愛嘅弟兄姊妹，或者今日嘅你正在喺爭戰當中，或者你覺得自己好軟弱、好不配，但係請你記得，神唔係要你打贏所有嘅仗，佢只要求你唔好逃跑。神唔係要你跑得最快，佢只要求你跑得忠心。神唔係要你完美無瑕，佢只要求你守住所信嘅道。願我哋都能夠似保羅一樣，喺人生嘅終點回望嘅時候，能夠坦然對主話：那美好嘅仗我已經打過啦。願主賜福俾你。阿門。